社會沒有參天數，買房找我，你記住。今日我哋睇一間5000零蚊嘅遠洋繁花里嘅單位。咁今日呢一套單位咧係89平方嘅3房1廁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樓上啦。咁呢個單位嘅景觀咧係睇我哋嘅泳池嘅，咁可以望去睇下。我哋嘅景觀都唔錯嘅，即係起碼有一線江景，以及我哋嘅泳池可以望啦嚇。咁我哋再睇下內籠啊。咁呢一個咧係3房1個廁所，個廳都好大嘅啊個廳。跟住咧一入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。基本上你買翻啲家私電器，買雪櫃。咁同埋我哋訂做嗰個衣櫃就可以入住噶啦。跟住我哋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咧，都係幫我哋預留咗放鞋櫃嘅一個位置嘅啊，就睇下自己嘅需求，需唔需要訂做。咁入邊咧係3房1個廁所。咁之前我哋上嚟嗰陣時咧係未裝修完，而家全部搞掂晒噶啦。呢個位置係洗手間嘅位置。跟住入邊咧係有3房，3間房，呢個係客房。客房都唔錯，都幾大下嘅，可以做一個榻榻米咯。咁再睇下我哋另外一間，呢一邊就係大客房。呢邊嘅房間就會大少少咯。跟住基本上你做一個 L 型櫃，放一個大床都 OK 嘅。咁主人房同大客房就係望返我哋啱先個客廳嘅景觀噶啦，都唔錯嘅。跟住主人房咧，因為主人房就會大少少嘅。主人房嘅飄台係打唔到啊嘛，但係我哋主人房係好大嘅，比100平方嗰啲單位仲要大，同埋個景觀都 OK 啊，個景觀都係望我哋嘅泳池景觀嘅。咁呢個單位嘅狀況咧，就我哋睇晒㗎啦，啊，50零萬咧就可以入住我哋遠洋繁花里。咁如果大家有對呢個單位鍾意嘅情況下咧，就可以 PM Annie 進行了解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